保時捷咧一直咧都有搞一啲唔同嘅規格賽啦，咁啊嚟到944當然都會有944嘅 Turbo Cup 啦。咁其實呢一個比賽咧就係德國舉行嘅。顧名思義咧，所有嘅車手咧都會用同一款車咧去做比賽啦。咁當時咧用上咗 Shell 拉花嘅呢部車啦。咁車手方面咧就係由呢個 Stella Auto 嘅 Sport 嘅一個車隊啦。咁呢一位 Roland 嘅呢個車手啦，佢憑住喺1987年到1989年上咧就贏得冠軍啦，實現咗無紙汽法啦。咁啊當時嚟講咧，呢部車咧啱啱都有講過，佢已經裝咗上催化，亦都環保條例都符合咗之外咧，所有嘅車手咧亦都係會同時會去安裝呢一樣嘢啦。咁大家又睇得開心，亦都非常之精彩嘅。好啦，咁我哋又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大家咧啱啱就睇晒成部車嘅前中後啦。咁呢部車最主要就講下關於拉花方面以及一啲整體嘅顏色上面嘅唔同嘅。咁嚟到呢部車咧，可以話咧用咗一個 Shell 嘅招牌嘅紅、黃、白嘅配色啦。咁值得留意嘅就係 Shell 當時咧都仲係用緊一個右腳嘅字體。大家咧而家睇下油站嘅 Shell 咧，而家用咗一個好現代化嘅右腳字體啦，之後又變咗粗字體啦，跟住今年咧又換咗第二個樣嘅，係好得意啊！咁講少少啦，最重要嘅位置當然就係呢一個大面積嘅水貼中間咧，呢度其實咧係有經過咗一個車門嘅位置嘅接痕位啦，當中有個2字嘅呢啲位置咧，就睇下佢哋喺個收邊位做得靚唔靚啦。如果收得唔靚咧，佢就會有個接痕嘅。咁呢度咧就冇啦，咁非常之唔錯啦。咁另外值得留意嘅就係嗰個一啲 logo 嘅位置，亦都係尚算不錯㗎嚇，即係因為都做得 OK 㗎啦，我覺得接受啦，收貨啦。咁同埋咧有一個位置就係 Recaro 呢個字咧，其實係有黐喺條白色線度嘅。咁呢一個位置咧有注意到啦。咁其他啲細節咧都唔會話太大問題啦。另外經過咗咁樣嘅設計之後咧，上面用上咗個瓦黑頂嘅設計咧，令到佢有一個強烈嘅對比啦，令到佢嘅鮮明度令到車身嗰個流線型嘅呢個拉花咧更加突出嘅。咁其實咧呢部車有咩特別嘅地方咧？就轉過嚟啦。當佢咧一轉過嚟之後咧，亦都有跟當時嘅還原嘅一個設計，就係兩邊嘅設計會有唔同，令到你睇嘅時候咧會感覺比較特別嘅。因為咧呢一種間花設計咧就會令到佢有一個好似反白嘅情況啊，咁就會比較靚咯。咁令你睇到感覺多啲嘢睇到啦。咁同埋呢度睇下個跳燈位其實係有少少唔同㗎。你會見到呢一邊係有一個紅白啦，呢邊就係黃紅咁嘅設計啦。好啦，咁我哋咧你話車鈴部分啦，咁本身咧其實就有銀色版本及白色嘅。咁我稍後時間咧，大家如果影相會見到咧，就變咗銀色嘅。咁我想令到個感覺咧再有啲唔同啦。咁好啦，我哋又打開個內籠啦，將兩部車打開內籠俾大家睇睇咯。嗱，咁就十分之抱歉啦，嚟到個內籠部分，正當我想打開嘅時候咧，就搞唔掂咯。我唔知點解佢呢個設計咧好得意啊！佢呢個設計咧係甩唔到出嚟嘅，可能咧佢呢度有個位置可能連貫咗咧，令到咧你開唔到啊，係啊，咁冇辦法啦。嗱，咁整體輕輕咁講啦，咁其實咧呢兩部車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喺個內籠嘅部分啦。咁其實咧佢係有用上咗喺 Shell 嘅拉花方面咧係用上咗一個防滾壓嘅設計啦，而用翻944嗰方面咧就用翻普通嘅設計嘅。咁呢一度咧其實佢裏邊嘅即係大家話喂，點解佢好似冇上色㗎？咁但係其實咧，如果睇翻真車咧，我睇翻相關嘅一啲關於944嘅一啲例如 Turbo Cup 啦，或者係呢一部車少少資料咧，其實咧佢都係用上咗大量嘅 Alcantara 啦。咁值得留意嘅部分咧，就係咧一張椅咧呢度咧，其實就下次如果佢有機會咧，可以做翻個內籠上面咧會有少少唔同。真車嗰個咧，其實係賽車嗰邊，即係駕駛座椅方面咧，就會用上 Recaro 嘅椅啦。咁本身我就想搞嘅，不過而家爆唔開啊，冇辦法唔搞，費事陣間一日整爛咗啦。咁大致就係咁啦。咁冇辦法啦。咁我哋就合翻埋兩架車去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咁我俾佢7.5分啦。嗱，咁其實呢部車呢，944保時捷呢，都算係比較少有嘅車種啦。咁 Spark 亦都願意去做呢，相當唔錯啦。咁而且呢，一盒兩價嘅價錢呢，亦都唔算好貴啦。咁我覺得接受到啦。咁跳燈啊，各樣嘢嘅細節呢，應該要有嘅俾到你啦。咁但係呢，
關於一啲細心嘅位，例如頭泵啊或者各樣嘅車漆嘅上面嘅表現呢，如果日後可以再進步多啲呢，就會好好多啦。咁喺車架嘅部分呢，亦都應有盡有㗎啦。咁但係呢，細節化嚟講，如果再多啲呢，亦都會更加表達到呢一部車嘅細節位置啦。咁大致就係咁啦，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咧睇晒成條片啊！嗱，我自己咁睇啦，其實咧都比較特別啲嘅，因為 Spark 呢個牌子咧都比較上係一個歷史悠久少少嘅牌子啦，係啦，咁希望我哋之後出嘅產品咧會慢慢越嚟越好啲啦，亦都各樣嘅細節都會不停咁進化啦，因為而家好多工廠即係應該咁講。嚟緊今年嘅年尾，甚至即係已經下個月就年尾啦。咁但係出年呢，亦都係大家係一個新嘅全新局面嚟嘅。咁我亦都好期待出年各大牌子嘅一啲細節啦。咁嗱，下一集呢，我哋會開部咩車呢？當然就係近期最熱烈嘅兩部紫色車啦。咁嗱。講咗㗎啦，記得要留意啦。咁嗱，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啦。因為最近呢啲 view 數咧就跌咗少少，我自己就覺得希望大家可以幫我推下，或者即係盡量俾多啲 like 我，等話俾 YouTube 知。如果唔係我就覺得有啲氣餒啦。咁就幫手。好，就係咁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